大家好啊！嚟到呢個星期尾嘅 Q&A，咁咧我哋有一位同學嘅問題啦，就係阿 Y 啦吓。阿 Y 咧就想問下啦，如果參加手拖手啦，有繳付費用，咁啊去到完成開戶啊，同埋呢個45分鐘我哋嘅 mentorship call 啦，到真正開始買樓嘅時間咧，大約要用幾多時間？咁咧，其實個時間咧，你預翻主要都係開嗰個公司啦，同埋開銀行戶口嘅時間嚟嘅。咁一般嚟講咧，係個零兩個禮拜咧就做到。咁喺呢個等待開公司同埋開戶口嘅時間期間咧，就可以約埋嗰個我哋個 mentorship call 啦嚇。咁所以咧，其實都一切咧都可以係嗱兩個禮拜內咧就會完成得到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唔使一定等個兩個禮拜後，你話先至去開始去留意啲物業嘅，因為咧。當你係報咗名手多手嘅時間，即刻咧，其實已經可以加入我哋嘅唔同嘅sourcing agent 嘅 WhatsApp group 入邊啦。咁你已經開始係收到啲盤咧，你可以自己可以睇住先啦。咁同埋咧，有呢個 sourcing agent 開 meeting 嘅時間咧，你亦都可以去參加嘅，可以去睇咗先嘅。咁喺一路睇就一路等呢個公司開咯。咁其實開公司咧都幾快嘅，一般嚟講就係大約3日到啦。咁開銀行戶口嗰度咧，就會視乎睇下啲文件上邊佢有冇來往嗰啲係要話要補交文件啦。咁如果冇嘅話咧，多數都大約都係3個工作天到啦。咁最快都係個零禮拜到啦。咁預鬆少少就2個禮拜啦嚇。咁因為個次序一定係要有先後嘅。個次序係要開咗個公司之後，有個公司嘅註冊嘅 number 啦，咁咧先至可以去開到銀行戶口嘅。所以咧就一定要兩樣嘢係要。有個次序去做，係啦，咁就大約係個流程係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如果你話想再知多啲手拖手入邊嘅事宜咧，都可以再問我哋嘅。咁啊，同埋參加咗手拖手之後咧，亦都會有我哋可以參與我哋 development project 嘅機會啊。咁啊，大家呢個就千載難逢啦，因為其實我諗喺全香港啦，或者其他有教呢個英國物業投資啦，包括喺英國啊。嘅一啲教育機構啦，去搞嘅一啲嘅佢哋 VIP 啦嘅 mentorship 啦，咁其實都冇包括到咧做 development 呢樣嘢嘅嚇，咁所以我哋呢個係獨有啦，同埋以我哋嘅 track record 咧都係有賺冇蝕嘅，即係全部都係 positive，咁所以呢個我覺得係對大家嚟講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投資嘅機會嚟㗎，咁啊大家要把握啦，咁啊今日嘅 Q&A 就嚟到呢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thank you。